咪講翻對費 Sir 嘅第一印象先，因為咧我相信咧同普遍人都係一樣噶。費 Sir 第一印象兇狠難接觸啦，少少串啦，好抽得啦。世人對我嘅誤解實在係真係世人對你嘅誤解實在係太深，但係唔關你事，即係有陣時個人行出嚟就係咁啊！我前世嚟到嘅時候咧，我直頭係覺得大家係迴避緊我嘅眼神嘅。公道講啦，第一次見嘅時候咧，我哋。我記得我第一次上嚟嗰陣時，我本身我有諗揀床過噶嘛，但係首先啦，兇神惡煞嘅外表啦，跟住你啲歌又 rap 咁樣啦，即係我覺得個機會都渺茫啊，仲要有女嘉賓，咁作為一個麻甩佬，我明白嘅，係即係呢啲時候如果都揀我嘅話咧，就我驚噶啦。屌你咁揀得你，講真，只係得一個可能嘅啫，就係基。或者叫做係剩低咗，唔好講呢啲，唔好講呢啲，唔好講呢啲。第一次見到嘅時候咧，俾你拋窒啦已經，未交流噶，純粹第一下。前世記憶入面咧，我同費 Sir 講嘅嘢咧，係應該係唔超過5句嘅。Hello 同 bye bye 咯，好似就係咁樣啫嘛。喂，床哥，拜拜。喂，費 Sir 搞咩啊？之後就冇噶啦。食支煙啊，食支煙啊。係啊，轉頭講。大致上就係咁就完噶啦，即係去到下一世之後咧，所有嘢推倒晒啦，打碎咗，即係有少少浴鏡重生嘅感覺咧。之後發現，撲街，原來唔係喎。有陣時有啲人第一個想法就係，喂，撲街。當你了解佢多啲嘅時候，人與人之間點解會有啲矛盾啊，有一啲隔膜啊，就係因為我哋係冇溝通、了解，冇一個有效嘅溝通，冇一個有效嘅溝通，正正就係缺乏咗呢一份嘅溝通。即係大家一見到大家嘅時候，撲街已經第一個印象就係佢一定係冚家鏟嚟㗎，係啦。當你有呢嚿嘢嘅時候，損失嘅就係自己，一定係咁樣啊！所以啊，真係呢個話題講得非常之好。係真係要溝通了解過後先。溝通了解，即係就算因為溝通、因為了解而分開，我哋都起碼認識過，起碼我哋共同地經歷過一段。Yes， 係啊，冇蝕底啊！但係而家係因為講緊兩個完全係唔認識嘅人，冇了解過、冇認識過嘅情況下，直接分開，令人係心痛啊！痛心。咁然之後，我真係開始去到拍第二季嘅時候啦，咁我開始上網去揾多啲費 Sir 嘅資料。撲街，原來費 Sir 仲細撚過我。話時話，真係有啲人估40係乜撚嘢玩法咧？嗰啲係講真，40有啲 over。我本身以為你3尾，有咁隆重麼？3尾我保守咗啊！保守咗，保守咗啊先，我都拗頭嘅。即係我哋呢度好多人未必知，但係其實費 Sir 係95年，其實係令人難以相信嘅。又冇咁誇張啊！今年其實只係31啫，但係如果你同我講，即係第一下純粹見到你個人，你同即係自我介紹嘅時候，即係如果有提及歲數，你話31歲咧，不能夠相信，係不能夠相信。我有一次去藥房買嘢，嗰個阿叔係啊40-50左右啦，然之後我行入去，我話喂，有冇啲即係濕條紋啊、剩啊咁樣嗰啲，跟住佢話嗱，骨咧就一定係呢啲嘅，腰咧一定係呢啲嘅。跟住我心諗，我要維他命喎，佢預判咗我嘅關節開始有問題，我唔係要呢啲喎。跟住佢話唔係咩？你 dancer 啊嘛，即係佢叫我帶住呢條嘢咧。你 dancer 啊嘛，一睇就知啦。我哋嗰陣時一齊跳舞，你哋呢啲幫郭富城去跳乜乜嘅咁，我開始覺得唔撚對路啦。跟住原來嗰個阿叔係估我係40-50嘅，我拗頭嘅。唔係阿叔，我想揾少少維他命 B 集咗，所以係唔知點樣去面對呢一樣嘢，誤解咯，又係世人對你嘅誤解咯，冇得去點樣解釋，同埋即係正常都唔會 expect 你原來係咁撚搞笑嘅，咁撚吹得嘅。但其實我呢幾年嚟營運自己嘅 IG 咧，都係鳩嚟㗎，即係都係鳩噏㗎嘛。可能就算你 keep 住鳩噏咧，啲人都會誤以為你其實一路都可能係 diss 緊啲嘢，就唔係話即係唔同啊嘛。老尾明嘅，即係原來費 Sir 又整啲嘢 diss 鳩人喎，但係其實你係搞緊笑。係啦，又係世人對你嘅誤解。我就一直都活喺呢種種嘅誤會底下。有冇話你經歷過最大嘅誤會係咩咧？普遍都係除咗 hip hop 圈啊，有少少 feel 到係
係真係冇人想同我玩嘅，因為唔知你咩料嘅時候，你又好似好撚倒迷，好撚惡嘅 feel 咁樣。呢個事業入面啦，其實可以話係冇乜 friend 嘅。都有 friend 嘅，即係好似同 Tyson 咁樣，跟住你吹兩嘴之後，喂，其實大家冇乜嘢咁樣。好多時真係一見到你就係，或者佢只會禮貌講句，喂，你好，有聽你啲歌江湖正，跟住就行開。即係佢可能佢眼中我係其實少少恐懼㗎啦，已經係黑社會啊，你 feel 到佢係有啲恐懼。呢啲時候我就會咁哎呀，即係望住對眼睛，即係本身可能你有啲人都想叫做傾下偈，想識下，但係都已經唔得啦，即係對方都落咗閘啦。係咯，因為其實我係幾撚中意識 band 㗎嘛，好似上次 Adidas 啊，或者今次 J 台啊，一個跑會，一個YouTube 嘅界，跟住屌你唔覺得呢啲好似嗰啲咩 Form One 迎新營啊？識新朋友啊，其實就男女啊，你就要經過呢啲嘢，一啲新嘅 network，一啲新嘅活動，你就先可以去叫做識到人。係啦，但你就幻想下你係大一，但係你係嗰個頭，飛輪海嗰個頭，然之後就開始有鯉魚喺呢度啦，跟住你會 feel 到你冇人想同你玩咁樣噶嘛，係有少少咁嘅 feel。就算你咩數都去晒，發現都係冇人。但係你唔係冇試過嘅喎，咁嘅呢個位係有啲令人心痛喎。跟住我就翻返去 hip hop 圈嗰邊，就叫做係少少嘆息啦、無言咁樣啦。我話今日遇到一啲咁樣嘅情況，跟住就一個 handshake 㗎嘛，跟住通常得翻嚟就係使撚理佢哋咩？屌嗰班仆街咁，之後我開始明白嗰個印象係點樣嚟啦。可能 hip hop 真係得罪得有啲多人嘅，但係好多時其實我哋個 diss 係唔係真嘅，即係可能係玩嘅啫，或者係一啲氣氛嘢咯。係啦，即係譬如屌你老母今日出席個活動又識唔撚到人咁樣，即係你可能擺個 story，好可惜，又以為你 diss 緊人啦。屌！但係其實你只要你換過個髮型啊，換過套 skin 啊，即係如果我係戴副眼鏡或者係小獨獨咁樣，同一個 story 可能話，哎呀，今日又全部人都唔理我咁樣嗰啲啊，就其實係，發生咩事啊？但係冇啊，就算你改頭換面咧，都會俾人覺得喂，屌你即係搞乜撚嘢啊 ？OK 嘅，我自己覺得，我覺得又好啊，擋咗一陣膚淺嘅人啊嘛。咁啊係嘅，剩翻低嘅都係。識啲嘢，一嚟識啲嘢啦，二嚟喂大家有興趣互相了解係嘛？翻查翻啲資料，其實我先知咧，其實早喺幾年已經係 keep 住上嗰啲咩 FH， 即係你最近咪有個外星人嘅，但係其實之前已經係上嗰啲咩家營嗰啲節目啊，周圍其實都會有啲機會係可以見到你嘅，即係唔同嘅 channel 又好啊，唔知點解就係硬係覺得喂屌。係唔會特別去留意啊，或者係去認識咁樣嘅感覺。因為我覺得我嗰邊嗰啲嘢就真係要你去揾先揾到嘅。係，我本身有啲唔知嘅，因為我喺 hip hop 嗰邊，我自己覺得都做得幾好㗎嘛。原來喂個大世界係咁樣嘅咁樣。但係冇計啊，即係冇嘢推啊嘛，即係有嘢推係好啲嘅，即係多啲有啲位去搞下事情咁樣。當佢哋睇完，即係叫做對你其實有啲認識啦，當然就唔會話即係好撚深入啊，或者叫做咩好撚老友就未去到啊。但係起碼就係知道你唔係咯，就唔係話咩撚嘢兇神惡煞啊，或者背負住太多嘅罪名。係啦，如果你覺得我係咁就係咁。冇力氣去解釋啊，係嘛？你只能夠講嘅就係熟悉我嘅人就知道我唔係咁，咁已經 OK 嘅啦，即係亦都唔係話咩要討好晒大家，唔需要啊。係啦，真正嘅知己好友幾個喺身邊係嘛？就收貨㗎啦，就舒服㗎啦已經啊，真係。但係我覺得點解會屌你老味變咗係安慰我嘅頻道嘅咧？冇事嘅。